好，歡迎大家再次翻到嚟 Sydney HR 的日與夜。2月嘅時候咧，冇同大家去分享咧職場趨勢㗎嚇。3月嘅數據咧已經都出咗差唔多1個月咯噃。咁我哋又係時候睇一睇咧澳洲3月份嘅職場數據咧，俾咗啲乜嘢嘅 insights 俾我哋啦。嗱，今日除咗我哋睇成個失業率同埋呢個就業數字之外咧，我加咗咧即係個消費物價嘅分析㗎。2月份嘅消費物價指數咧已經出咗，我哋會睇翻成個 trend 咧，究竟嚟緊大選啦，點解大家會睇到呢個生活成本係咁大嘅問題咧？咁啊，我諗咧你睇一睇嗰個消費物價分析咧，你就知道原因啦。好，首先睇一睇3月嘅就業統計數字一覽表先。首先呢，呢個失業率仍然維持喺4%啊，都已經一段時間啦，有少少橫行嘅跡象啊。正如我哋之前咧一路都係咁樣講噶啦嚇。Participation rate 就業率就係咧大概66.9%，都係橫行噶啦。一間咧都有圖睇一睇嘅嚇。Employment 咧就增加咗少少啦，就唔係好多啊，對比起上幾個月啦。同埋咧嗰個我哋叫做 underemployment 咧就5.9啊，5.9咧嘅意思咧即係話咧就有工做，不過咧就係冇全時間返工嘅嚇。咁而嗰個每月嗰個工時咧就係增加至1972小時啊，1972個 million 小時㗎。咁亦都係咧比起上一次咧只係多咗丁咁多啊，唔係太犀利啊。其實咧嗰個升幅唔係太大咧，都證實咗咧其實成個市場咧係已經慢咗落嚟㗎啦。好嗱，我哋繼續睇一睇圖表啦。嗱，呢個咧圖表咧，我哋睇到咧，同2月去對比咧，你見到嗰個增幅其實唔係真係有太大，甚至咧嗰啲underemployment 啦，同埋 participation rate 咧，基礎上係冇改變咁滯㗎嚇。咁你咧就睇得到咧，一路落嚟跟住嚟緊嗰幾個月咧，似乎咧都唔會有啲咩太大嘅改變，甚至咧我哋會睇到咧嗰個失業率咧有機會咧有上升嘅跡象添㗎。即刻睇一睇失業率嗰個圖表嘅分析啊！一路咧，其實大家都睇到嚇，尤其是咧去到嗰個疫情嘅時候，個7.5% 咧唔會走噶啦嚇，一直咧都會一路繼續向一路走咧，直至到咧可能5至10年之後咧，呢個咁嘅高峰先會消失啦，除非你迎來另外一個高峰啦。嗱，你睇到啦，去到3月嘅時候個4%咧，好明顯咧就已經咧係打橫啊！嗱，其實打橫咗一段時間㗎啦，由11月開始，舊年咧已經咧係呈現一個咧係 slow down 橫行嘅跡象啊！咁呢一個跡象咧，我哋會睇到咧，頭先講咗咧係會持續落去嘅。就業率啦，就業率咧64.1個百分點呢一樣嘢咧，亦都橫行緊㗎嚇。中位數大概63啊，所以點解咧我哋話咧失業率起碼要去到5先至叫做正常㗎嚇，因為你個中位數你睇到咧呢個成個圖表咧係畫翻條中位線咧，大概63% 啦嚇。男女方面啦，咁依然咧就係男性咧個就業率咧係高過女性啊，呢樣嘢咧都係一個唔會點樣係即係改變嘅一個定律嚟嘅。就算時間一路繼續去嘅時候咧，你見到嗰個分野咧都依然喺度啊。畢竟咧女性咧係某一啲時間咧佢係需要停落嚟嘅咁變咗佢一唔做嘢咧，喺個市場嗰度咧就會少咗一紮女性嘅工作者嘅呢個位咧係冇辦法去改變嘅。就業不足率啦。男女都一樣啦，都係去到橫行啊，因為你成個就業率同失業率都係橫行啊嘛，咁你見到任何嘢都橫行㗎啦，咁呢樣嘢係絕對係即係冇得講㗎啦有啲悶啊講到不過咧就了解翻究竟點解咧都係咧因為咧其實你睇到雖然話失業率係4% 嘅咋，我哋睇到咧其實咧由上1-2年開始咧，其實嗰個就業數字能夠維持咧，
好大原因，因為政府加開咗好多嘅職位啊，所以點解今次大選咧，其中一個議題係削減公務員職位，因為咧要削減政府開支。嗱，我哋睇到如果連政府都削減開支或者削減即係 project 或者公務員職位嘅話咧，佢哋只會推晒出私人市場啊，到時咧就真係升到5% 㗎啦嚇。而我哋睇到咧呢一個嘅即係失業率咧，其實係好睇究竟嚟緊禮拜六大選之後邊一個黨上場嚇。我哋相信如果係工黨輸咗自由黨上場嘅話咧，個失業率咧係真係有機會推高嘅嚇。若然我哋睇一睇唔同嘅 state 啦嚇，其實咧對比起之前咧，大部分嘅state 咧都已經回落到4%同3.9嘅水平。嗱，除咗係西澳同埋呢個ACT 首都係跑贏咗呢個4% 之外嘅喎，大部分咧都係回復咧去到嗰個4% 左右嗰個水平啊。唯一咧就係失業率高嘅依然高企嘅 Victoria 一直都係嚇，就算喺上幾次嘅節目裏邊同大家講咧佢係高過4.5% 啦，而家已經叫舒緩咗，即係打翻勻啊條數啊，叫做好咗少少㗎啦嚇。點解維州一直都係咁高咧？4.5% 咧咁呢個真係要睇一睇之前呢個Andrew 佢做呢個市長嘅時候即係維州嘅州長即係講笑咁講啦佢咧就似乎咧開咗好多水喉比較大使變咗爭落嘅錢多啦。第一啦，第二樣嘢咧就係佢好多嘢咧未能夠處理得到基建諸如此類亦都冇辦法因為咁樣振興到個經濟所以咧佢係咧就暫時咧就係嗰個失業率咧係全國咧係最高嘅咁另外一個數字我哋值得睇一睇嘅就係我哋叫做 underemployment 即係就業不足率嘅。就業不足率咧，你見到Victoria、Queensland、South Australia、Tasmania 呢4個 state 咧，其實咧都係高過5.9%嘅，係唯一咧就係 Sydney 咧，即係 New South Wales 咧係5.7。5.7即係話乜嘢咧？即係簡單嚟講咧，就係話咧就業不足嘅人咧係少嘅。WA 都一樣係5.7其實咧最犀利係呢個北領地3.5ACT 都4.6嘅，即係呢啲地方咧其實咧大部分人咧都開足工啦就唯一咧就睇到咧就係頭先講嗰4個 state 啦，就係咧有比較多嘅人咧係唔能夠咧即係開足咁多時間工㗎。嚟到另外一個比較特別啲嘅議題啦，當我哋睇到一個失業率增加嘅時候咧，大家都可能會咧比較即係擔心咧就係個消費物價嘅問題。畢竟生活成本咧係今次大選裏邊咧一個重要嘅議題佔咗70%嘅選民咧，其實咧都好關注呢一樣嘢。我哋睇到咧 CPI 自2023年最高峰7.5%，一路下滑到現時咧2.4咧，係開始有啲橫行嘅跡象，好事嚟嘅。2.4唔係太高如果我哋將佢拆開睇，究竟邊啲嘢貴咗，邊啲嘢平咗咧，就幾得意啦。你睇到咧即係側邊呢個圖表嘅紅色嗰啲咧就係其實呢啲嘢係貴咗超過5%例如啲乜嘢咧？例如生果同埋呢個蔬菜啦煙草啦貴咗13.2%啦租金5.5咁咧就係家用嘅天然氣係即係貴咗咧6.3%㗎。而教育亦都貴咗5.6%呢啲咧就係升嘅而有咩跌咗嘅咧？即係話平咗嘅咧？第一隻奶類產品係跌咗0.3%喂，唔係喎，啲蛋好貴，蛋唔係奶類嘅，奶類我哋講緊係牛奶、芝士嗰啲咁跌咗嘅咁另外咧就電點解會跌咗咧？咁因為咧就即係有補貼啦，咁所以咧呢個就跌咗啦。同埋咧，就係可能多咗人咧，就轉向用好多嘅新能源咧，就從而令到呢個電咧係下跌嘅。另外 transport 啦，同埋呢個油錢油錢都好明顯㗎啦大家睇到咧呢排呢幾個禮拜呢啲油咧係真係跌咗嘅咁可能去到咧就
喺即係 West Ryde 附近，即係出名平嗰啲油站咧最低見到152㗎啦咁呢個已經好低㗎咯喎，係嘛？咁其他咧都接近16、17咧，都已經咧比起咧之前咧係已經為低嘅。咁另外有啲冇乜改變嘅，即係例如即係譬如話麵包類啊、肉食類啊，即係4點幾%啦咁另外咧就係一啲飲品咧4.3啦酒精類飲品咧就3.7啦咁另外嗱衫咧就唔多喎，3係1.8嘅啫喎咁另外咧住屋啦，即係其實房價啦，即係樓價咧係升咗嚟1.8嘅，都唔算太犀利咁另外啦就係去放假啦、travel 啦、accommodation 啦、recreation 啦即係娛樂啦嗰啲咧升咗就係大概1%左右嘅咁我哋睇到咧，如果你咁樣拆開睇嘅話咧，大家就可以睇到究竟邊啲地方你可能要用少啲或者你知道你慳咗錢咁都可以喺呢啲唔同嘅地方睇得到啦。嗱，嚟緊咧大選嘅時候咧，民生嘅議題咧係非常之緊要嘅。究竟我哋嘅就業率或者倒翻轉睇失業率會係一路繼續攀升定係會係穩定呢？就真係好睇咧嚟緊邊個黨上場，同埋咧佢嘅唔同嘅政策啦，即係例如能源政策或者咧佢有冇任何嘅補貼或者點樣咧去振興經濟嘅一啲政策咁咧都係大家拭目以待㗎嗱，記住禮拜6去投票咯記住唔投票咧係要罰錢㗎同埋咧我哋要履行翻我哋嘅公民權利，尤其是一啲即係由香港回流到澳洲而係有投票權嘅你，把握呢個得來不易嘅機會，記得禮拜6準時投票啦，我哋下次再傾，拜拜。